嘅像鳥，滿空中多自由，向上飛，向下飛，天父都看顧。我被摘了貴重嘅天父，更別愛護我，向上飛，向下飛，天父都看顧。打直先，打直先，要打可以到啦。首先將啲啫喱粉倒落隻碗度先，係唔係？然之後，軒軒就將啲粉倒落咩水度啊？熱水。跟住就慢慢攪啦，你攪到打落晒啦。軒軒，啲啫喱粉溶晒未啊？係咪爭啲啊？咁你努力先啦。慢慢溫柔啲啦，唔該晒。軒軒，你做緊啲乜嘢啊？倒凍水。啱啦。軒軒正在點樣啊？擺落食櫃。係啦。擺落係咪呢度？可以啊。好，擺落去啦。唔係擺落去度，擺喺度。擺啲塵嗰度啦。好，閂埋雪櫃，聽日見啦，我哋聽朝見。乖乖哋啦，啫喱糖。軒軒，你琴晚做，喂，唔好舐落去啊！你琴晚做嘅啫喱糖，你動搖佢啊！哇，動搖咗，喐咗喎，好犀利喎！好唔好食㗎？係咩味㗎？我拍片都話1、2、3。Yes。好，有隻隻仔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，有隻隻仔跌落水，被水沖去。搞掂。